咁我哋搞呢个跑步同埋健步走呢个班最主要嘅原因呢，就係我哋希望呢一班50+嘅朋友可以喺佢哋嘅做运动嘅过程里面啦，特别係跑步啦，可以搵到一啲同伴啦，透过同伴嘅互相支持同埋互相支援呢，佢可以好好享受跑步嘅乐趣同埋带嚟嘅健康嘅身心啦。咁另外呢，就係我哋自己都觉得啦，好多时如果透过一啲跑步嘅活动，大家就会觉得跑步係等于好剧烈呀，好多50+都未必适合去参与嘅。但正正相反啦，其实跑步有好多唔同嘅技巧，甚至是那个步速都会令到我们有很多不同程度的调节，我们可以慢跑，我们可以去健步走。所以这个框框呢都要令到大家知道，原来呢跑步不是等于剧烈，跑步其实很适合50+的朋友呢去增强自己的心肺功能啦，令到自己在身心灵方面呢都可以得到舒展的。因为这些50+的长跑训练班呢，我哋令到啲哥哥姐姐咧，去享受跑步，唔系去同人啲后生仔搏命嘅，同埋更加要佢哋学识要坚持，唔好轻易放弃。咁啊，自从参加咗呢个跑步班之后咧，就强化翻我脚部嘅肌肉啦。咁咧就而家行路又好，跑步又好咧，都唔会怕跌亲啊，坐巴士都快好多咁样。高兴咧参加到明爱跑步学堂50+呢个跑步班，咁有李 Sir 带领教导我，由一个从来唔跑步嘅人咧，去跑咗都有3年步，咁中间嚟讲，我发觉我身体系健康咗啦，咁追巴士快咗啦，咁同埋咧喺嗰个跑步班嗰度咧，认识咗好多新嘅朋友。咁佢哋跑步令到我覺得50+呢仍然都係有一個，雖然年紀大咗，咁但係喺跑步嗰度呢仍然有好多進步嘅空間啦，咁同埋仲有係有能力去跑好遠嘅路嘅。